仲有一啲臘肉添㗎嚇，淡不多。好在我唔係好中意食臘肉。佢哋啲調味都好好嘅，稍鹽鹹咗啲咁多，也就僅此而已嘅啫嚇。因為食飽飽啦，而家我以為過咗9點冇乜人啦，一樣係咁多人。如果朝頭早小學翻學嘅時候，呢度咪車都行唔到，人都貴喎。柏麗酒店330喎，又或者達標國際酒店230啫喎。各位觀眾早晨啊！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咁啊非常寒冷嘅一個早上嚇。而家氣温係7攝氏度。咁咧今日係12月21號，聽日咧就係冬至嘅。咁啊一年一度冬至啊，咁啊鑑於我係一個美食博主啊，一個美食頻道嚟嘅。咁冬至食啲咩咧？咁啊梗係食糯米飯啦。我哋而家去食糯米飯，不過有個問題係我唔知佢有冇開啊嚇。但係如果講到話廣州老城區現存能夠做得比較好食嘅，咁啊呢個係算其中一個㗎啦。如果要講到我細個係去買嗰種嚇，比較好食嘅咧，就要講翻到去起義路口嗰間啊，同大南路交界嗰一間啊。因為我細個係住嗰度啊，讀初中就係喺嗰度附近啦，好中意去嗰度買糯米飯食嘅。平啦嗰陣梗係。咁如果要講揾翻嗰種感覺，即係出去外邊買嗰種啊，就只有呢一度啦。我面前就係美術學院，咁我咧就會喺對面嗰度過馬路過去嘅。咁大家見到你對面一間星巴克，再往前行少少，往右轉咁就去得到㗎啦。又係廣州年輕人嘅一個潮流集中地啦。如果講到全年齡段都好適合嘅，咁啊梗係北京路啦。咁如果講到比較年長少少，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咧，上下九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因為在永慶坊㗎嘛，後生都中意喎。但係如果講到話後生都好中意嘅，就莫非一個就係東山口同埋我哋而家去緊呢個啦，曉港地鐵站上邊啊。咁我先頭係喺昌崗地鐵站出嚟嘅，無非一個字就係懶，所以係咁行過去嘅啫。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對面咁行下就到㗎啦，就喺前邊。可能因為近美術學院嘅原因啊，呢度附近嗰啲建築物咧，外牆都畫咗啲好靚嘅畫㗎。譬如對面咁啦，嗰個牆上邊咧又淨係得個鼻啦，淨係得個口啦，淨係得個眼啦。咁呢個建築物嘅後邊咧就係廣醫院啊，咁海珠區2間大型醫院其中之一啦。至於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咁樣行上去嘅。咁再往前行少少咧，就已經係曉港地鐵站啊！唔知我有冇記錯啊？去到再講啦。我印象咧，曉港地鐵站離曉港公園咧係有一段距離㗎。廣州嗰啲地鐵站咧起名都係好怪嘅。最出名當然就係嘉禾望崗，即係2號線嗰幾個站咧，佢哋起嗰啲名咧都係同當地所在地方咧冇乜關聯。譬如話咩飛翔公園，其實係冇飛翔公園㗎嘛。咩白雲文化廣場係冇白雲文化廣場，諸如此類啦嚇。我哋可以喺呢個口行入去，又或者喺前邊行入去嘅。我今次揀喺呢度行入去啦嚇。都係呢一種舊式嘅社區，但係咧又有啲新活力咁啊。咁呢度附近都好多居民住嘅嚇。我哋要食糯米飯嘅就喺前邊啦，一個好火爆嘅餐廳。除咗糯米飯以外咧，佢哋嘅豬紅湯都係好好嘅。我可能會食一兜嘅，因為而家天氣寒冷啊嘛。咁同埋因為聽晚咧聽晚就冬至嘅正日啦嚇。咁咧我係同屋企人食飯嘅，咁又去幸運樓啦，已經 book 埋台啦。咁帶佢哋去試下我同老婆同個女平時經常會去嗰啲餐廳係點啊。不過幸運樓我爸媽都唔會唔熟悉啦，係咪？如我先頭所講呢度咧，好多建築物都係好潮好似呢啲咁嘅畫到一朵花咁啦，1231313，有啲咩暗號咧？咁又或者前邊啦，前邊又有嘅嗰啲公仔。咁再嚟呢度勁啦，睇下房地產嘅樓價啦，附近西江路百日萬1樓啫喎，40平方米27000蚊啊！曉港中馬路我熟啲53平方米24000蚊啊！
呢兩個算平嘅咯喎。上邊曉港中馬路130，47平方米啊！仲有啊，呢個細江路呢個啊，大家睇清楚係1樓㗎，1樓住起身咧一般啲嘅。又或者上邊呢個躍進新村，有電梯210萬啊，60平方米，35,000蚊1平方米。所以咧，喺海珠區嚟講，老城區之中啊嚇，呢度咧樓價係算比較貴，我都唔講下邊嗰啲咩曉港雅築啊、曉園新呢啲啦嚇，3萬蚊啊，平嗰啲都2.4萬啊。醫院又夠足，學校又夠足嘅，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啊有新也有舊啦。我諗先同我講2.7萬嗰啲咧，可能真係前邊黃色呢啲唔知啊，又或者呢啲唔知啊。呢條細江路8號。州嘅路名咧有啲，尤其海珠區呢邊係好難記嘅。譬如話小港路，大小嘅小，同曉港路其實係兩個唔同嘅地方嚟噶嘛。細江啊又有細江市場，但係其實要喺前邊行好遠先到噶嘛。咁呢度應該算咩？不過我唔係喺呢度大，冇乜發言權啊，都叫曉港啊。通常我哋係咁叫。至於我食嘢嘅地方咧，就喺前邊啦，唔知有冇位。通常如果到夏天嘅時候咧，呢一行全部都係賣嗰啲炒冰嘅。一來而家未夠鐘開門啦，第二7攝氏度應該冇乜人食炒冰吧。咁啊，再嚟對面就係昌江東路小學啦。過嚟要排隊咁嘅喎嚇，我都排隊啦。同埋依家仲有雞蛋仔食嘅，不過而家唔食雞蛋仔啦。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如果講到御寒嘅食物咧，少食啊嚇，呢兩樣咧真係無出其右啊！嗰個糯米飯我再嚟遲啲就冇噶啦，我先食糯米飯先啊嚇。凍冰冰食糯米飯正啊！嗱，點解咁好賣咧？係有原因嘅，俾足料啊嘛。有臘腸啦，花生粒啦，又唔係大粒嗰種啦，冬菇啦，葱啦，芫茜啦，蝦米啦，嗱，仲要唔係嗰啲好差嗰啲啊。咁糯米飯嘅價錢咧係8蚊嘅，最細份8蚊啊，咁啊你可以大份啲俾多啲錢嘅。豬紅湯係最細份係4蚊嘅，價錢都好合理。凍冰冰糯米飯，仲有一啲臘肉添㗎噃，但不多。好在我唔係好中意食臘肉。佢哋啲調味都好好嘅，稍鹽鹹咗啲咁多，也就僅此而已嘅啫嚇。咁呢啲係個人口味啊，佢唔係鹹到燶嗰種嘛，係嘛？咁咧就係坐喺呢種居民樓下邊食㗎啦。邊咧就係車來車往，咁當然啦，佢哋都係有室內座位，就係呢個方向過去嘅。由於老闆秉承住呢個薄利多銷嘅原則咧嚇，價錢係比較平，嚟買嘅人如果比較多，佢有時候咧亦都會應接不暇，咁啊肯定冇可能好似日本百貨公司咁夏之光臨係不可能嘅嚇，而且佢有3個靚女嚟做㗎啦，都踢晒腳。點解咧？因為好食啊嘛。不過好食嘅糯米飯咧，配料固之然重要嘅，糯米嘅比例都好緊要。據說係不能夠全部落糯米嘅。咁至於係咪生炒，我冇辦法證實啦。因為咧我都食過一啲泰國嗰啲芒果糯米飯，佢係落得糯米比較多，同埋品種唔同咧，嗰啲係黏啲，呢冇咁黏嘅。冬天食碗糯米飯最好嘅，咁樣同埋咧，由於個餐廳長期都係好多人嘅，佢咧會分咗好多唔同嘅窗口賣嘢嘅。近路嗰間咧係賣炒粉嘅，呢個咧係賣糯米飯嘅。哇，非常足料，幾好。而家仲有花生添，脆卜卜。天氣凍咧，喺廣州咧有幾樣食物咧少食啊嚇，係及時要食嘅。第一個咧梗係瀨粉啦，佢哋呢度都有瀨粉，都係好好賣嘅。不過老實講啊嚇，呢度始終係小食店，唔係遊客區。我啊覺得瀨粉啊冇西華路同埋龍津路嗰個咁半塘路嗰個咁完美啦嚇，喺我心目中。但係都係好受歡迎嘅。
但係至於講到最好賣嘅，一定係糯米飯咯。而且咧，糯米飯咧一定要早嚟食啊！佢每日唔係出好多籠嘅啫，我知道。好似啱先咁樣，差唔多賣晒。糯米飯唔同其他嘢，豬紅湯你都仲可以，快啲煲啲煮啲落去啦，冇啦賣晒。糯米飯係不能夠的，嗰啲甜啊、鹹啊、香味咧非常好，甜味咧應該係嚟自臘腸嘅，佢啲臘腸咧切得好薄㗎，呢嚿算厚嘅，呢個頭嚟嘅梗係厚嘅，同埋都唔算勁油啦，咁啊梗係有少少嘅。早幾日啊，凍冰冰同大家去食個煲仔飯啦，今日凍冰冰係食糯米飯。就算坐喺呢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好通風嘅，都唔會覺得好凍。我食完糯米飯就到豬紅湯，嗱，雖然啊老闆娘啊服務就冇乜，但係咧做事一樣馬虎，一樣係有胡椒粉灑喺上邊的。同埋咧佢啲豬紅啊唔會整到好大嚿嘅，呢嚿已經算大嚿啦。我好怕嗰啲咧喺個碗度已經係好大嚿嘅豬紅嘅，我唔中意咁。咁當然啦，豬紅其實一開始都係好大嚿嘅啫。筷子冇咗，只能用羹食啦。咁但係咧，佢哋係用膠羹咧有個不是太好嘅地方就係會軟咯啊。而家係返工時間啊，所以呢個位置冇乜人。如果去到週末嘅話咧，即使坐喺冷巷呢度啊，都係好多人。佢哋嘅豬紅湯咧，個湯底又好勁嘅薑味嘅，上次都食過。所以點解咧？夏天就可免則免啦到冬天嚟食就最好。而且咧，豬紅嘅比例咧，同湯咧，豬紅嘅比例係好高，4蚊啫喎。哇！有咧豬紅湯咧太大碗咧，負擔都幾大嘅。呢細細碗最好。之前同個女嚟，同老婆嚟有食過瀨粉都有食過，仲有豆腐花都有嘅，都係唔貴嘅。嗱，我慢慢食啦，食飽之後咧，再帶大家喺附近行下。等飽啦，而家我以為過咗9點冇乜人啦，一樣係咁多人。如果朝頭早小學返學嘅時候，呢度咪車都行唔到，人都行唔到，真係不得了啊！做小食可以做到咁啊嚇！同埋我見到嗰兜糯米飯咧，又重新攞嗰啲新嘢出嚟啦。咁同埋豆漿都係 OK 嘅，但係因為太凍啦嚇，唔飲啦。咁喺呢個方向過去咧，就係細江市場；反方向呢度過去咧，就係曉港地鐵站。今日咧，我就嘗試下行曉港地鐵站。曉港地鐵站咧又有一樣喺其他地方不太容易揾到嘅小食，但係而家太早，可能人哋未開門，咁啊但係點都過去碰下運氣，有咁啊最好啦，係咪？地方咧都係有早餐食嘅，譬如呢度又有腸粉啦，呢個我記得都係做咗好多年嘅嚇。裏邊係坐滿老街坊就知啦。喺呢度一路行出去不遠就係曉港地鐵站，咁喺附近咧係又有好多嗰啲布匹發斷碼嗰啲賣嘅，咁啊呢度咧亦都會有好多賣衫嘅鋪，反而嗰啲咖啡店好似不是太多啊！我講同東山口比啊，東山口有似都有人賣下啲衫啊，賣下嗰啲咖啡啊咁嘅咯，好凍啊！再往前行少少就已經係曉港地鐵站啦。廣州咧有幾個地鐵站咧好得意啊，好近嘅。譬如而家係昌崗同埋曉港嘅其中一個啦，赤崗同埋磨碟沙又係好近嘅。我記得因為以前喺磨碟沙嗰邊翻工啊，咁有同事咧坐地鐵坐一個站，點解坐一個站㗎？另外一個同事喺上邊踩單車，因為嗰條路單車易踩啊嘛，單車係快過地鐵嘅，因為地鐵仲要等車啊，各種啊嘛，都冇講安檢。往前行呢度就係啦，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上橋位嚟嘅，喺度上橋咧就可以翻過去河北咯嚇，即係海印橋過海印橋嗰個方向，咁啊內環路。至於我哋咧就喺呢個位置，大概呢個位置度行入去嘅。或者前少少都得，呢度咧就係曉港西馬路啦。
咁東馬路係咪就會好近曉港公園咧？咁我係唔係好知啊嚇？至於對面就係嗰啲賣衫嘅地方，過去睇下對面呢度。啲居民樓下邊咧就有嗰啲賣衫啊、團碼嗰啲衫嘅地方喺呢度，搞錯，呢度就係呢度啦。咁啊啲阿姨咧專門過嚟揀啲執平貨啦。咁啊價錢係真係可以好平啊，好多咧仲係斷斤稱嘅。咁啊貨尾居多啦，因為呢度近中大嘅，咁好多嗰啲貨板啊真係出唔到啦，咁咪10蚊3塊咁樣嘅。至於前邊一步之遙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口嚟㗎啦。咁係嚟到曉港地鐵站呢度咧，又係都好多小食嘅嚇。唔知開門未？你睇下先。好咧，我今日都嚟得早啊。平時呢幾檔咧好多嘅。賣下嗰啲呢啲衫啊、手襪啊、帽啊都係有。喺呢度咧就有檔食牛雜嘅，我同老婆試過啦啊，為數不多係唔推薦大家嚟嘅，食過一次唔掂。再嚟有個食雞蛋仔嘅飛記就喺呢度啦。咁我咧就唔係太喜歡佢啲雞蛋仔，但係咧格仔餅就好中意，唔知開門未啊嚇？睇下先。而家先啱過9點，未開門都好正常。佢寫住啦，一星期1到5啊，係晏晝1點鐘到8點鐘嘅。咁啊，大家如果要過嚟品嚐美食嘅咧，就真係要試下。我認為喺廣州嚟講咧，格仔餅咧真係呢度無出其右㗎啦。講起都嘴喐喐啊，冇辦法啦，未夠鐘開門。下次整早。正如先頭所講啦，嚟到呢度咧，因為近美術學院啊，有好多呢啲壁畫嘅，都唔叫 graffiti 啊。咁啊，好似呢啲鋪頭咁咧，或者呢個係咩啊？林李婆婆呢個應該係飲咖啡嘅。咁嗰啲應該係八爪魚吧嚇，仲有貓咪添。嗰度就買完一個格仔餅雞蛋仔啦，然之後咧就喺呢度附近行下，睇下呢啲咖啡店啊咁。如果有咖啡店開門，我應該都會買一杯，因為都真係好凍。又或者前邊嗰個通道咧都有，我已經好耐冇嚟過呢邊啦。之前有一次直播曾經嚟過，都見到，譬如好似面前啲屋咁咧，幾古舊係咪？1、2、3、4層樓高嘅啫。前啲咁咧舊屋下邊咧就係有一個酒吧嘅酒精計劃，我相信應該係飲酒啦嚇。咁如果咧買咗啱先我哋所講嗰啲咧喺樓下嗰啲屋咧，咁係咪可以用嚟做酒吧咧？咁啊肯定係要攞牌嘅，攞牌咧又要樓上同意喎，咁都幾麻煩㗎嚇。做私房菜啦，咁喺呢度嗱一步之遙又出翻嚟呢個位置啦。咁係咖啡店嘅咖啡店，我想睇下佢有冇開門，不過似乎冇咯。咁我會往翻去西江路嗰邊過去嘅，呢邊睇睇七七八八啦。
大家睇到啱先紫色車嗰個哥哥咧，嗰、個哥哥咧佢係送Sam's Club 嗰啲配送啊，即係佢要送貨㗎。咁咧，所以咧我成日講 Sam's Club 點解喺廣州淨係嗰一間鋪，或者而家準備開第二間鋪咧，就係有原因啊。因為佢咧將好多細嘅配送站咧入到嚟社區裏邊，喺附近租啲倉庫大嘅，咁啊然之後咧就有附近有客人落單喎，咁啊送過去啦，好方便，喺我哋屋企附近都有一個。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會買就係咁啊？因為佢啲嘢咧抵就真抵嘅，但係有一樣唔好咧，就係唔係成日有貨，即係經常會缺貨斷貨，同埋要買好大份嘅，譬如啲肥牛咧1.3 kg 咁樣買嘅，但係又真好食咯。咁我又嚟翻呢個位置，咁我會喺呢度往左轉嘅。呢邊咧就係細江市場啦，咁我會去嗰邊睇下朝頭早市場熱鬧情況，同埋我同老婆咧近期多咗朝頭早出去外邊買餸。其實我一直都想過嚟細江呢邊朝頭早同老婆飲下茶啊，買下餸啊，唔使下下去沙園同埋西朗啊嘛，咁咯。都講到星期六日咧，都係去西朗最多嘅嚇，冇得揀㗎啦，嗰度真係好完美。嚟到呢度咧，又見到盛佳超市啦。盛佳超市係出名平靚正啦。咁啊，前邊咧就應該係細江市場，好似仲有一個市場，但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因為我記得就係1年之前咧，我曾經嚟過，當時啱中招，唔係中招之前，好似可能就喺呢度附近領嘢㗎嚇。不過無從稽考啦。有廣式點心啦，前邊仲有呢個，不過咧我感覺真係冇以前做得咁好啊！八珍煎餃都係好食嘅，但係咧稍嫌佢哋嗰啲皮啊就係厚咗啲咯。咁呢個係分店嚟嘅，其中一個分店嚟嘅，都好食㗎啦。就係個皮厚咗啲咯。咁如果想食靚嘅八珍煎餃咧，就等佢哋啱出爐嗰陣。咁但係咧你冇辦法等得到嘅嚇。仲有煲仔飯食嘅喎，咦變到咁大間喎！以前好似淨係得呢邊門面嘅啫喎，而家打通埋喎。咁我認為咧喺海珠居車除咗沙園以外老城區啦嚇，唔好講娟東娟啦，呢度都算大嘅，有擺地下賣嘅竹蔗啦、肉粥啦。馬蹄啦，去到收工時段咧，呢度仲會有白切雞賣添嘅。咁啊，同埋呢度停車10蚊1小時，合理啦，算合理啦。就係呢度細江肉菜市場，我記得啱啱開始有直播嘅時候咧，曾經嚟過呢度一次嘅，熱鬧非常啊嚇！我覺得咧喺我心目中已經取代咗龍到尾市場嘅地位嘅啦。不過今日入去兜兜啦嚇！嗱，朝頭早細江市場就係咁熱鬧，因為我冇打算買嘢，所以都係簡單望望啦嚇。呢個咧就係市場嘅實況啦咁啊真熱鬧嘅。室內市場嚟講咧，呢個都算幾熱鬧嘅啦。尤其而家呢個時段9點半啊，買餸好時候更加添啦。賣水產賣蝦啊，一應俱全有。哇，大生蠔你睇下，不過冇寫價錢咯。咁同埋點解我之前同老婆唔成日嚟咧？都係有幾個原因嘅。佢嚟過嘅，我帶佢嚟過嘅。都買得好開心啊！但係咧好多都係冇標價錢嘅啦。對面呢度有一檔嘅，海產呢度咧，即係賣魚呢度咧，大多數都冇寫價錢，就唔似話沙園咁樣樣。阿老闆娘你可以隨時換，但係咧我又唔中意逐個問嘅。呢度有啦，呢度有寫價錢啦，係咪？咁咯，有寫價錢嘅鋪頭咧，生意係特別好嘅。馬蹄6蚊一斤，合理啊！薑、茄瓜、青瓜仲有3蚊半嘅，膠白就8蚊，一應俱全啊！仲有批好嘅馬蹄，但係冇寫幾錢咯。紅蘿蔔2蚊半，哇！仲有茨菇都有得賣添。
最熱鬧咧，可以同福市場匹敵嘅咧，就係呢一行啊，賣菜㗎啦，全部寫齊價錢，咁咪好多叔叔阿姨咪喺度買菜咯，係嘛？幾方便啊嚇！斬料啦，又有紅蘿蔔啦，下次氹個老婆過嚟呢度先得。咁話説事情係咁嘅，因為咧聽日就做冬啦，冬至啊。咁咧近日咧市場都係好熱鬧㗎嚇，好多市民又買定啲翻去好嘢食啊，仲有風率添，16蚊一斤。西洋菜一捆一捆咁樣擺住喺度賣，再嚟咧仲有喺路邊劏雞啦嚇，呢邊賣下凍肉啦，嗰個取揼嘅要。市場裏邊之外咧，外邊都係好熱鬧嘅。咁附近咧就要揾停車位都不是太容易嘅。如果要過嚟買餸咧，就要揾埋個停車位啊！呢度可以啊嚇，又或者呢度入去，呢度叫做林寶停車，8蚊1小時，但係就地下停車場，又或者上邊呢度係10蚊個鐘，都合理啊！買一斤菜都喺翻度啦嚇。同埋唔使拎得咁辛苦啊嘛，因為咧呢度離地鐵站話近唔近，話遠都唔遠，而且要坐地鐵翻屋企咧都兜兜轉轉幾麻煩嘅。呢點解我哋平時咁中意去龍津路市場就係咁解啦啊！嗰度1號線又或者8號線都得，好方便噶嘛。於呢度咧應該行起身係闊落過喺龍津路市場嘅，平高啊！我諗差唔多嘅啫，啲叔叔阿姨都唔係蠢噶嘛，係咪先？咁樣揀嗰啲馬蹄煲水飲啊，竹蔗馬蹄。因為咧天氣凍啊，食羊肉食完羊肉熱氣喎，咁啊梗係煲翻啲竹蔗馬蹄水嘅啦嘛。咧就係我哋廣州人啊嚇，一個飲食嘅精髓，一個靈魂，就叫做趕鬼入趕鬼出啦。食咗啲滋補嘅溫補嘅嘢咧，又要食翻啲清熱嘅，咁樣先得嘅。就大體睇過啦，市場係熱鬧嘅。咁我慢慢咧往昌江地鐵站嗰個方向行翻過去嘅嚇，出到頭髮都亂晒啊！咁睇下附近街景咧，大家睇唔睇到前邊呢幾個人揸住個叉，知唔知佢哋係做咩嘅？唔通喺呢度執金戒指？唔係啊，其實佢哋係街道請嗰啲工作人員喺度執垃圾啊，係啊。咁可能近期有衞生檢查吧嚇。平時都應該好勤力嘅，應該係嘅。我再嚟睇下，哇！呢間屋咧係我見過為數不多咧咁舊，係會有電梯嘅噃嚇。通常都係嗰啲好新嗰啲樓層高嗰啲屋先至會裝電梯，咁舊嘅好少嘅。樹木又夠多嘅，係住得幾舒服嘅。就係有啲屋啊舊啲咯，好似面前咁，呢啲已經唔算舊啦，有啲仲舊嘅。咁再喺後邊見到嗰棟樓咧咁高咧，其實嗰度就已經係昌江地鐵站所在地嘅啦。咁喺呢度過去2個地鐵站都方便嘅。如果純粹講路程，就梗係曉港會近啲嘅。咁我就繼續沿住細江路往外邊行翻出去啦。喺直行轉右就係昌江地鐵站㗎啦。咁好多街坊啱啱買完餸啊，滿心歡喜翻屋企啦。同埋呢度原來仲有個麵嘅店㗎喎。但係我行咗好耐咧，停車位都唔算難揾。但係如果講到話飲茶又好似唔算多喎，咁同埋呢度仲有咩沙灣河？沙灣河呢個係賣咩嘅咧嚇？又係糯米飯嘅。呢度仲係標榜瑤柱糯米飯添，10蚊。咁但係同先頭嗰檔比，呢度就似乎冇咁多人啦。咁係有一個原因就係呢度冇咁近地鐵站，同埋附近又冇小學啊各種啦，同埋嗰度真好食嘅嚇，沙灣河。
呢度咧都係一個小山坡嚟嘅，但係就不算好高嘅咯嚇。譬如前邊咁又要落坡啦。老人家行起身都唔會好辛苦啊，唔似我屋企嗰度咧踩上去咧真係攞命。又有呢個咩直播基地，唔知係做咩嘅嚇。我哋繼續行前邊呢度打橫呢條路往右轉就係曉港地鐵站。有豆腐花賣添喎。呢度行入去又好似有個市場喎，行下先。呢度咁多人行嘅咧好似啲老城區咧，市場真多。我哋都去過赤崗市場嘅，差唔多又有咁熱鬧。不過嗰度相對更遠離咗市區啦，老城區地鐵站啦。嗱呢度似乎又有市場咁，我記得好似係仲有一個，但我唔記得個名啦嚇。咁有咁多市場，講明咩？呢度住嘅居民夠多咯，人口密度夠高咯，又有種賣啦，呢度賣蔬菜嘅啦，有人喺個陽台上邊種蔗添，係啊，種蔗都有。呢度都算方便嘅嗱，又可以踩單車啦嚇，行又唔算辛苦，即使到夏天咧都唔會好吃嘅，又有靚女賣益力多啦。原來就係呢幾檔喺度賣下蔬菜咁嘅啫。咁同先頭西崗市場比，呢邊就肯定係冇咁熱鬧噶啦都好正常嘅。前邊往右轉。仲有呢個我記得有人好出名嘅喎，好似叫盛源美食，又係應該係做咗好多年嗰種啦但係呢度咧就坐得冇咁辛苦啦。係呢個啦，有蒸飯食咧22蚊，雲吞麵最細11蚊，睇上去好似幾好喎。又或者蠔油撈麵9蚊。終於我哋又翻嚟呢度啦！我記得曾經有一次直播入過嚟嘅，又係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地方，但係邊個位置我唔係好記得啦。我仲記得咧，嗰位觀眾講佢細個幫佢爸爸落嚟買煙仔，就喺嗰個鋪頭啊，但係邊檔唔記得咯。裏邊我都入過去嘅，又係好安靜，好有生活氣息嗰種，但係就啲屋舊啲啦，係舊啲，因為我牆係翻新過嘅。同埋咧，我印象最深嘅咧就係我哋以前公司洗衫鋪嗰陣咧，仲有間分店喺前邊嘅。不過而家好似冇做啦。喺留言區有位觀眾問我，究竟如果喺廣州翻到嚟遊玩想洗衫點辦咧？我嘅建議係最好喺酒店自己解決就算啦。嗰啲洗衫公司，無論佢係自己屋企鋪頭仔或者大集團咧，最好唔好最好唔好。就喺呢度啦我以前就喺呢間公司做嘅，不過佢哋兼營係賣埋呢個金銀衣紙嘅就喺呢個啦。嚟近期真係要搞衞生喎嚟到咁晏都仲要洗地。呢度咧其實就叫躍進社區係躍進終於我哋係翻到嚟近地鐵站呢度啦。咁喺呢度附近咧好多醫院，我先頭都講過啦。有醫院附近住嘅地方咧，老人家特別多，冇辦法㗎呢度仲有個港飲港食飯店喎，下次可以同老婆嚟試下喎呢個係食咩㗎？車係冇做啦已經。咁之前好似經過見到佢有做喎，你睇已經冇咗啦。隔離有便利店啦，喺呢度行翻出去轉右，仲有口腔醫院啦。鏡頭轉左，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去燕子崗嗰邊嘅呢度係叫江南大道南。咁有分南北，北係即係邊咧？北咪即係翻到去市義宮海珠橋嗰個方向咧。呢度面前江南大道南，翻出嚟大路近地鐵站咧，附近咧就有好多高樓大廈啦住㗎啦又會有塞車啦，又會有醫院啦，又會有寫字樓啦。喺前邊地鐵站嗰度咁係有陶居嘅分店嚟嘅，咁梗係唔係總店喺呢度啦。可以試下啦，唔算太貴，我記得我哋過去睇下。咁同埋大家見唔見到呢個位置呢棟樓就係富力海珠城啦。換而言之，你一直行係可以去到江南西嗰個方向嘅。咁梗係因為呢度係江南大道南。
同埋喺左手邊大概呢個位置就係以前年輕人最愛嘅地方嘅。咁啊而家就冇咗叫信和廣場，好似仲喺度信和廣場，但係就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熱鬧咯。對面就係廣東省口腔醫院啦。公立醫院嚟講咧，口腔啊即係整牙啦嚇。咁啊呢度都算大嘅。除咗呢度仲有光華啦，即係翻到去烈士陵園嗰度啦。呢度昌江東路，咁喺前邊往右轉就可以過到去中山大學，往左就去學董大橋，即係過芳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1年前呢度發生咩事啊？咁應該係11月中嘅嚇，我當時咧都冇死入到嚟，就喺外邊嗰度圍住。我而家企緊呢個區域咧係不能出去的車咧只可以去到喺外邊咧打橫嗰條路，即係柏麗酒店下邊啦。如果我冇記錯咧，柏麗酒店係有車有巴士去香港嘅，我都過去睇下啦。再嚟對面就係我啱先所講有啲飲茶嘅地方啦，達標國際中心有點都得咯嚇，但係咧就已經遠離咗我先頭講話去世江市場嗰度嘅啦。因為喺醫院附近咧停車位都係好緊張嘅。我哋過去柏麗廣場睇下。都唔使收收埋埋，因為而家天氣凍啊，咁啊每年咧都係流感高峰期，都好正常㗎啦。而家好似官方都有公佈㗎，真係好多人又中唔知第幾次啊嚇。好似話連新加坡咧都要重新公佈翻確診病例，希望唔好再見到嗰啲情景啦。嗱，好啦，嚟到呢度，咁啊，我哋再認下位置喺呢度轉過去就係先頭我哋去曉港地鐵站啊，食早餐啊，世江路嗰個部分啦。呢度咧面前呢度就係廣醫醫院。啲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就翻過去河北嘅海珠廣場嗰個方向。咁各位觀眾，如果話住喺海珠廣場又想話喺廣州遊覽下、遊玩下咧，其實呢度都係唔錯。話對面就有陶陶居啦，喺佢下邊就已經係有地鐵站㗎啦，2號線、8號線交換。咁啊8號線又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啦，去到陳家祠啦嚇。呢邊就已經見到係有巴士啦，究竟係中旅定係永東，我就暫時未睇到。我估應該係中旅嘅，睇個巴士嘅車身嗰度。嗱，呢度係咪？咁喺呢度酒店住唔知幾錢咧？睇下先。唔貴喎，柏麗酒店330喎，又或者達標國際酒店230啫喎。左邊就係達標國際酒店，仲有廣州酒家。至於面前呢度咧就舊啲，就係柏麗酒店，下邊仲有巴士翻香港，有得翻香港應該都有得翻澳門吧嚇。咁但係呢度咧交通係極為繁忙嘅，好處就係近地鐵站咯。冇錯，就係對面啦，應該係一部澳門巴士嚟，香港巴士嚟嘅，因為佢後邊有黃色車牌㗎嘛，咁應該係中旅嚟嘅。喺呢度咧，呢度就可以過翻去江南西㗎啦。咁我哋唔行啦，我哋喺呢度過去，再嚟左手邊。就係有永旺吉之島，咁呢度如果住酒店都方便嘅嚇。再嚟，如果你唔怕麻煩嘅話咧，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咋，行都唔係好辛苦嘅。見唔見到前邊有堆黃色嘅屋咧？嗰度咧就係悅陳記啊，其中一間分店嚟，應該第2分店嚟嘅。呢邊食嘢都多啊，就唯獨係行翻入去世江裏邊，即係呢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就係先頭我哋喺市場出嚟嗰度啦。就少啲嘢食啦，但係一出翻到嚟呢邊呢一行全部都係餐廳，有永旺吉之島，有明記，再行前啲仲有悅陳記，咁嗰度近地鐵站嘅都係。呢邊啊更加唔使講啦，又有沐足啦，又有客家菜啦，又有永盈茶餐廳啦、川菜啦，呢邊就陶陶居啦，真功夫又有啦，上邊好似仲有一個食
食乳鴿都係唔錯喎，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各位以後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咁永慶坊上下九、北京路、天河城、東山口嗰啲地方咧，就梗係必去嘅。但係如果你話想揀個冷門啲嘅，唔好咁多人嘅，但係交通又唔會好唔便利嘅，坐巴士又方便嘅，可以考慮呢度。同埋呢度酒店平啊，300幾咋今晚，仲要係今晚價喎嚇。喜歡食一啲辣菜啊，即係嗰啲麻辣火鍋啊，呢一條路咧都有唔錯選擇，譬如話天成川菜啦，未食過，但我都知道好出名。再嚟對面仲有一間大名我唔記得咗啦，又係食嗰啲串嗰啲咧。辣菜咧，我女好中意嗰啲咧，又係有嘅。咁啊，就有茶餐廳啦嚇，同埋呢度仲有麥當勞添。我記得呢間麥當勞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真係忍唔到㗎！今日糯米飯之旅終於完成啦！咁啊，大家可以跟住我呢個推薦過嚟試下糯米飯咯。糯米飯唔係一定要等到過冬先食得嘅。咁至於我而家咧就要同大家講拜拜啦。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下集見，拜拜。